玩具王國。小老鼠喺玩具王國入邊揾到一個新嘅玩具，我哋估下會發生啲咩事啊？哇！你睇下玩具王國入邊有好多玩具啊！你睇小老鼠玩得幾開心，佢玩波波啦，玩鴨仔車車，玩飛機，仲有洋娃娃，又有積木。有一日，小老鼠發現咗一個新嘅玩具，呢個玩具究竟點樣玩㗎？佢係一個車，係一個鼓，佢到底係咩嚟㗎？佢係咪積木嚟㗎？可唔可以搭積木㗎？小老鼠伸隻眼睛入去望下，咁奇怪嘅，呢個玩具入邊有窗㗎喎，入邊有花哩碌碌嘅花朵，好得意喎！咩嚟㗎？老鼠爺爺話呢一個叫做萬花筒，佢可以睇到好多好靚嘅嘢㗎。好，我哋而家唱一下兒歌先。新玩具，新玩具是什麼？吹一吹，泡泡多，大泡泡，小泡泡，飛呀飛，像跳舞。唱多次。新玩具，新玩具是什麼？吹一吹，泡泡多，大泡泡，小泡泡，飛呀飛，像跳舞。係咩嚟㗎？就係吹泡泡啦。積木好好玩㗎。我要搭一個很高的城堡，搭啊搭，用手指攞好積木，小心搭高。我哋嚟睇下邊一塊積木高啲，高嘅積木吸個印入去啦。呢一個係高，呢個係矮，呢度吸個印落去啦。會滾動嘅嘢，呢個係可以滾動，波波可以，圓形嘅嘢都可以滾動㗎。我哋嚟估下呢啲嘢可唔可以滾動啊？可以嘅話，我哋就圈起嚟，睇下你估得啱唔啱啦。呢個積木可唔可以滾動㗎？唔得㗎，佢正方形㗎。呢個三角形可唔可以滾動㗎？唔得㗎，佢起角㗎，滾動唔到。呢盒嘢飲可唔可以滾動啊？唔得㗎，佢係長方形，滾動唔到㗎。呢個萬花筒可唔可以滾動啊？可以㗎。佢係圓形，可以放喺張台上面滾動。波波都係圓形，都可以滾動㗎。呢個鼓係圓形，都可以滾動㗎。我哋嚟揾下屋企有乜嘢嘢可以滾動。大家都想玩呢個萬花筒，點算啊？佢又搶，佢又搶，佢又搶，我又要玩，我又要玩，咁點算啊？老鼠爺爺講：大家唔好爭啦，我哋一齊嚟諗一個好辦法，好唔好啊？一陣，一隻小老鼠講：我哋有個好嘅方法啊！我哋可以輪住玩，輪流玩。你玩完到我玩，
咁樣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㗎。於是小老鼠就輪住玩呢個萬花筒。呢個深藍色嘅老鼠玩先，到呢個灰色嘅老鼠玩，到呢隻綠色嘅老鼠玩，到呢一隻粉紅色嘅老鼠玩，最後到呢隻黃色嘅老鼠玩。所以我哋玩玩具嘅時候可以輪流，大家一齊玩㗎。小兔子玩皮球。如果你係一隻小兔子，你好鍾意自己玩皮球，淨係同朋友一齊玩啊！我哋數一數，圖入邊有幾多隻小動物玩皮球？上面呢一個係得一隻，下面呢個係一隻、兩隻。我哋睇下呢度有幾多個小朋友玩皮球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四隻。佢哋係踢波啊，攞個皮球踢㗎。呢度有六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有六個小朋友喺度玩掉皮球喎，佢哋係掉波波喎。你有冇同小朋友講你鍾意玩啲咩玩具啊？要唔要同小朋友一齊交換你嘅玩具玩呢？呢個係皮球，呢個係積木，呢個係布娃娃。喺畫入邊嘅小朋友喺度玩緊啲咩呢？咩玩具啊？睇唔睇得清呢？佢哋玩緊釣魚啊，係咪啊？哦，佢哋將隻船放喺啲水度玩啊，原來。我哋問其他小朋友借玩具嘅時候要點講呢？可唔可以借你個玩具畀我玩啊？好啊，我哋輪流玩啦。跟住要好好愛惜人哋嘅玩具，唔好掉嚟掉去。玩完之後要記得還返畀人哋小朋友，同多謝你啊！不得了啦，不得了啦！個萬花筒唔見咗啊！咁點算啊？老爺爺話：因為玩具王國太亂啦，所以個萬花筒匿埋咗。於是啲小老鼠就合力將啲玩具一齊收拾好。過咗一陣，玩具王國就變得好整齊啦。揾到啦！揾到啦！終於揾到個萬花筒啦！原來佢匿咗喺個布娃娃嘅後面。從此之後，小老鼠玩完玩具就會識得將啲玩具收拾好。我哋嚟唱下歌啊！玩具要回家，玩具娃娃想睡覺，電動車已無力行，玩具倦了要歸家，你我趕快收拾一下。唱多次。玩具要回家，玩具娃娃想睡覺，電動車已無力行，玩具倦了要歸家，你我趕快收拾一下。啊！隻玩具紅爛咗點算啊？去揾媽媽縫返好佢，淨係抌咗佢啊！我哋不如去揾媽媽縫返好佢啦。媽媽會將我哋嘅玩具縫返好、修理好㗎。你會唔會做自己嘅事呢？呢個小朋友會收拾衣服，呢個小朋友會執好書包。呢個小朋友會收拾玩具，
呢個小朋友會收拾鞋，你做到邊樣啊？將玩具歸類放返好佢嘅玩具箱啦。波波放喺波波嘅玩具箱。洋娃娃，大笨象洋娃娃放返去佢嘅玩具箱。車車放返去佢嘅車車玩具箱。玩具王國入邊，小老鼠揾到邊一個新嘅玩具啊？係萬花筒。我哋將句子同玩具連埋一齊。這是玩具。飛機係咪玩具啊？係。萬花筒係咪玩具啊？係。蘋果係咪玩具啊？唔係啊。完啦。